就交俾我啦，因為我身邊有個戴志廷師傅喺度噶嘛。戴師傅你好，你好。咁啊，即刻講下屬豬嘅朋友，好似聽講今年犯太歲喎，應該點樣處置咧嚇？嗱，其實咧屬豬嘅朋友咧，今年係唔使擔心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話佢今年係本命年，意思即係話有轉變嘅機會咁解嘅啫。咁喺工作上邊咧，佢會想轉工啦，或者有想創業嘅諗法。其實呢個係一件好事，只不過咧你要諗清楚先。感情方面咧，今年亦都係一個抉擇嘅年份，到底係結婚啦，定係再揀對象咧？今年就真係要諗真啲啦。財運方面咧，我哋話你只要穩手突擊咧就冇問題嘅，唔會有咩大破財機會。健康方面咧，我哋話留意車關啊，即係同車有關嘅意外，呢個要多啲注意啦。咁仲有啲咩其他嘢要留意嘅咧？即係譬如話，使唔使初一十五食下齋啊咁樣啊？哎呀，咁啊最好啦，因為咧今日係以靜制動，以不變應萬變，你可以犧牲少少嘅話咧，必定會有所得益嘅。咁樣講完屬豬，咁如果屬鼠嘅朋友，今年留意啲乜嘢咧？屬鼠嘅朋友咧，今年運程相當唔錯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豬鼠牛咧啱啱做到三合嘅角色嘅，咁所以咧喺工作上邊咧，最好係可以同兄弟姊妹啦。如果冇兄弟姊妹咧，同同性嘅朋友合作都會相當好嘅。愛情方面咯，今年咧比以前仲甜蜜嘅。如果係農曆1月、2月出世嘅朋友咧，今年有結婚嘅機會嘅。財運方面咧，我哋就話咧，比往年輕鬆，不過咧記住千祈唔好做呢個擔保人。咁仲有啲咩？譬如話屋企嘅家居擺設啊，要留意一下咁樣啊。嗱，家居嘅話咧，因為今年咧1960年嘅朋友咧，佢身體會比較差啲嘅，所以我哋建議佢咧睡房嗰度咧，盡量係坐東向西嘅，可以採納到東邊嘅旺氣。就係咁樣啦，唔該晒大師傅先嘅。係啦，大師傅話知道今日大年30晚咧都要嚟同我哋做節目，就冇機會出去行花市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嚟到呢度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小型花市喺度嘅，一齊睇下嗰邊有啲咩搞作先，唔該。係啦，因為我同阿大師傅又喺度講一講今日嘅生肖運程係點樣。好啦，屬兔嘅朋友今年又點樣啊，師傅？屬兔咧，今年真係恭喜晒你啦，因為你嘅財運咧係12生肖裏面最旺嗰個嘅，工作上面咧有升職加薪嘅機會嘅喎。哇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健康啊同埋其他問題都應該冇乜㗎啦，係嘛？真係冇乜啊！因為其實咧屬兔嘅朋友咧，當中以8月啦、11月同埋12月嘅咧，今年係尤其當旺㗎。如果講到咁好，咁我識多啲屬兔嘅朋友，係咪我都會好咗咧？係啊，你除咗同屬兔嘅朋友咧多啲見面啦，同埋做朋友之外咧，如果屬兔嘅朋友佢想催旺自己嘅運程咧，叫佢多帶隻羊喺身邊仲好。哇！喂，講下要講下屬龍嘅朋友，因為我有屬龍嘅朋友就話：喂，今年桃花旺喎，係咪真嘅咧？真㗎，桃花真係好旺㗎，所以咧，如果係屬龍嘅已婚人士而太太想管住先生嘅話咧，可以喺屋企嘅左邊咧就擺仙人掌啦，或者大圓石春，咁樣都可以鎮壓到啲桃花㗎。咁如果其他譬如話事業啊、健康嗰方面又會點咧？事業亦都好好啊，因為咧處處見貴人啦，同埋有好多朋友會出嚟扶持佢。不過咁我哋話咧就喺 partner 上邊咧，即係佢嘅工作伙伴上邊啦，同埋員工嗰度咧會有多啲意見啦，同埋會多啲轉換嘅。總之其實都係好嘅。係啦，各位大師傅嗱，講一講咧，淨話花市我驚你行得唔夠，睇得唔多。而家再俾多啲你睇下花市有啲咩睇先。又翻嚟珠圓玉潤迎新歲啦，係啦，大師傅啊，即刻講下屬羊嘅朋友今年嘅運程又點啦？屬羊嘅朋友咧，今年事業非常之好，係12個生肖裏面咧事業最好嘅一年。咁佢咧其實咧，如果係從事屬火嘅行業咧，譬如電腦啦、電子啦同埋廚師嘅話咧，今年係旺上加旺嘅。咁譬如話姻緣啊或者健康嗰方面又點睇咧？如果姻緣嘅話咧，我哋就係今年咧會因為太忙而忽略另一半，所以會有分手嘅危機㗎。咁有啲咩可以化解一下咁樣啊？其實咧今年不論想催旺姻緣啦，定係想化小人嗰方面咧，我哋都可以建議佢咧佩戴玉器啦，同埋咧放一張綠色嘅地氈嘅。綠色嘅地氈咁樣，放喺台底就得啦。冇錯。好啦，咁講完咧，就講下屬猴嘅朋友今年又點樣咧？屬猴嘅朋友咧，個個都話：咦，佢今年太歲相穿喎，即係話今年佢要迎到太歲。但其實咧唔使驚，因為其實屬猴嘅朋友咧，不論係讀緊書啦，定係做緊嘢咧，今年其實運勢相當唔錯嘅，有文昌運啦，同埋今年咧事業理想嘅，財富咧會喺房地產度嚟嘅。咁其他譬如話健康啊等等嗰方面又點睇啊？其實健康咧問題唔大，只不過係瞓覺嘅品質會比較差。我嘅建議咧就係喺北邊咧擺一杯水嘅，同埋催運嘅方法咧係啦，就係咧喺呢個辦公室嘅右邊咧擺白色嘅花樽啦，或者係白石春嘅，因為咁樣咧會對佢呢個小人嘅作惡嗰度咧會有平息到嘅作用嘅。如果係小人嘅話，就可以用呢啲可以化解。冇錯。好啦，唔該晒大師傅。望望嗰邊好似好熱鬧、好人齊咁樣一齊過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好唔好啊？好啦，睇下先。